你係咪曾經都感覺到某啲嘅變化，可能係暗示緊你嘅財運即將好轉？有冇喺某啲嘅時候突然間覺得咧有一種好強烈嘅直覺，話俾你聽，應該都係要爆啦，應該咧都係要做咧某一啲嘅財務嘅決策。嗱，好有可能咧呢啲嘅感覺啊，呢啲嘅直覺咧，唔係你嘅一時衝動，而係咧你嘅財富咧覺醒嘅先兆。你又準備咗迎接財富未呢？今日講財富係咪？係啊，不如我哋就講下有冇啲先兆係財富覺醒啦，好唔好？即係一個人發達之前會係點㗎？係咪？係啊，係咪好神秘？啲人好想聽啊，一定係啊，咁啊好啦，咁啊歡迎咧大家咧收聽宇宙電台，我係班長，我係 Yanky。我哋嘅節目咧主要係探討心靈嘅話題。如果咧你都中意呢啲嘅題目嘅話咧，記得 like、subscribe 啦。OK， 咁Yanky 有冇你聽下呢個題目，你有冇啲咩覺得可以好正咁去分享啲先兆呢？我哋不如今日分享3點俾佢哋聽啦。3點好啊，夠噶啦，3點。3點好夠噶啦，你捉得正嘅話，你真係3點，唔好話3點1點都夠啊，真係。唔係即係我諗佢哋而家對號入座緊。究竟我會唔會有3點呢？我就係發達啦。咁大家準備對六合彩啦，係咪？OK。唔係，我覺得首先咧講個最簡單嘅，就係咧當一個人開始行好運啦，或者會揾錢嘅時候咧，佢會好大程度上成日見到啲天使數字嘅。你講一講呢樣嘢嗱，我又中啦嗱，我6個 number 裏面我中咗第一個啦唔好意思，即係好似講六合彩咁樣我對到第一個啦，中啦咁樣。係啊，因為我以前咧我都冇咁留意咧天使數字但係咧我自從入咗心靈之後咧，我就成日都見到好多數字嗰啲咩1111啊、222咁樣。但係你諗住，你咁啱票啫。但係當你日日都係見到呢啲數字咧，即係你突然間望中唔知點解嘅，你一望就係呢啲數字咧，你覺得有冇咁邪啊？可唔可以睇第二啲啊？咁樣。即係咧，我以前都會好緊張睇到嗰啲天使數字嘅。咁你知唔知咧？即係自從我哋學完數字能量之後啦咁樣咧，我除咗睇天使數字之外啦，跟住咧，我嘅世界咧成日都係嗰啲1314啦、149啦嗰啲咁嘅嘢啊！你知唔知咧？我哋即係13週有一個數字先知啊嘛，佢好得人驚㗎，佢係一落樓下啦，佢成日影啲相，一落樓下啦，見到啲車啦，888啦，跟住佢想見1314啊、1413啊，勁人嚟喎，111啊咁樣。所以點解佢個別稱叫做數字先知咧？咁樣即係有啲計嘅。跟住我哋嘅顯化女神啦，佢最近玩乜嘢？最近又係去食嘢，又話你睇下又數字能量啦，又天使數字啊，又1314啊咁樣。咁勁？係啊，我話點啊？你玩晒啦，你玩到咁樣。哇！咁真係唔夠佢哋鬥喎。唔夠。哇！真係你話幾豐盛啊？你話？係啊。其實我哋啲 TG Group 嗰啲學生全部都係有錢人嚟㗎。係。因為我都覺得係好似咁，其實天使數字同財富嗰個嘅覺醒嘅先兆有啲咩關聯呢？其實有嘅。嗱，我哋首先撇開嗰個數字能量1314唔講先啦。係。但係咧，你又會好好笑嘅喎。嗱，我哋咧都有1314嘅門牌買啊，係咪？但係咧，你留唔留意到咧？我哋通常即係都係會見到333同埋444，但係咧喺嗰個財富嘅即係數字能量入邊咧，又係1314喎，你會覺得好搞笑呢件事，又3又4嘅喎。但係一般咧，喺天使數字入邊咧，333同埋444咧，都係代表住你開始會發達嘅跡象嘅喎。係啊，點解咧？真係有啲興趣知喎。333又代表啲咩意思？或者444又代表咩意思咧？嗱，666我就好知啊，我就一定係咩啊？唔制啊，666就666都係天使數字嚟㗎，嚴格嚟講係啊。我淨係可能我細個睇電視咧，睇戲睇得多，666就係魔鬼啊嘛。其實魔鬼，喂，你即係我而家要反講翻啊！你哋真係要快啲去翻我個 podcast 嗰度睇地球即地獄啊，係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好著名嘅作者啦，即係嗰本思想致富啊，嗰個作者咧，佢曾經同魔鬼對話啊。
OK。係啊，我花咗好多精神時間去寫㗎嗰個 podcast，大家記得要聽啊，收到。好，咁咧，咁我哋講翻333-444啦。333咧，其實就係講緊即係天使要俾個信息你咧，話俾你聽咧，唔使驚㗎。你咧嚟緊咧就會有好多嘅豐盛會埋嚟你身邊㗎。你咧千祈唔好擔心，你去啦，你做你想做嘅事啦。其實係咁嘅意思嘅，係祝福嚟㗎。哦，係啊，即係俾即係天使俾啲信息你啊，去即係啲俾你，會唔會係即係類似等你有多啲直覺啊嗰啲嘅咧，或者創造力咧？咁當然啦，因為佢叫得你去嘅，即係話你做乜都成功㗎啦，係咪？你答一聲就變啲錢出嚟㗎啦，可以。哦，咁大家真係要留意下。聽到呢度啲同學333，哇，正啊！我都覺得正啊！呢件事真係 OK。咁444咧？444咧，其實就代表咧天使而家咧喺你附近，佢咧係會保護你啦，同埋咧佢其實係會陪你一齊行你嚟緊嘅路啦。其實呢個好重要㗎，因為天使咧一般都係俾人哋即係我哋地球人嘅信息咧，就係天使係一種福氣嚟㗎嘛。即係如果我哋通常譬如話我哋恐懼嘅時候有天使會保護我哋啦，會幫我哋去除恐懼啦，甚至乎咧天使咧係可以幫我哋驅除啲負能量㗎嘛。咁所以咧，其實當444一出現咧，即係話天使而家喺度保護緊你，你唔使擔心咁樣。咁所以咧，呢一個444咧都係一個好有福氣嘅 number 嚟㗎。不過講真啦，如果444係可以天使俾到安全感你，其實我有時覺得都做嘢都係嘅。即係如果你成日做嘢啊、做人咧，成日患得患失咧，好冇安全感咧。即係我會覺得咧，其實你嘅氣場啊、頻率都唔好咧，真係財神見到你都覺得真係未必會揾你。哦，唔係喎，你咁樣講開咧，其實你知唔知咧？呢一個係即係呢個容許我講少少啦，因為咧最近我收到啲 feedback 啦嚇，啲同學仔咧就好中意聽我哋嘅 podcast 喎。咁佢咧即係有個同學嗰個反應就話啊，其實咧想我哋咧講得 detail 少少，就即係唔好突然間冇咗嘛，係咪？哦，我要回饋翻俾呢個同學。OK， 聽到嘅同學你快啲微笑一下啦嚇，對我哋係啦。咁咧其實咧我想講咧，你啱啱講起呢個，我覺得好正。點解咧？因為最近咧我咪玩咗個顯化之夜嘅，係啊，跟住好多人就揾我改嗰創造文嘅，跟住咧我亦都發現咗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咧好多時候咧有啲人咧佢哋會覺得你所講嘅患得患失啦，就係咧譬如話好似我成日都會成功咗一輪，跟住又會跌翻落去，跟住成功又跌翻落去，甚至乎咧成功完之後咧就跌咗落去之後咧就起唔翻身啦。即係搖搖效應咁係嘛？即係人哋嗰啲咩減肥嗰啲咁樣，好似咁樣嚇，跟住突然間跌落去仲肥過以前咁樣，我仲香過你唔減咁樣。係啦，跟住有啲咧就我曾經揾過幾多錢啊咁樣，跟住之後就跟住就。即係一蹶不振下跌翻落去咁樣啦。其實咧呢一個咧係關我哋嗱呢度係有兩個解法嘅。喺加牌嘅世界咧，其實就係你嘅氣冥唔夠大。咩叫氣冥唔夠大咧？即係話咧，其實因為一個人咧由細到大咧，佢一定要即係要收到好多好多嘅愛嘅。咁咧，如果佢咧你想象一個人係一個花樽啦，如果嗰個人咧唔多愛咧，其實呢個人佢嘅氣冥係好細㗎。你諗下一個咁細嘅氣冥，佢可唔可以攞到大嘅嘢咧？係攞唔到嘅。即係佢永遠咧即係啲人成日會話啊，我啲錢成日嚟咗之後我又冇咗，跟住即係成功感又離我好遠咁樣啦。即係通常咧講緊呢啲嘢嘅人咧，佢哋嗰個氣冥都係好細。細咧意思即係話咧，佢就算長到幾大咧，佢個氣冥都係細嘅。佢得到嘅嘢咧，亦都係一有就會即刻失去噶啦，就係因為佢氣冥太細。咁咧所以咧點解要成日都話要喺個冥想日？我哋喺能量束嗰個堂入邊有教大家，就係話你一定要成日都去攬多啲阿爸，攬多啲阿媽，要攞多啲愛啦，跟住同埋又做多啲連天接地嘅冥想啦，攞多啲地球母親嘅愛啦。即係其實係一定要攞多啲愛咧，個氣冥先得大嘅。呢一個係其一啦。即係喺加牌嘅世界咧，就會係真係你要翻去擁抱你阿爸阿媽啦咁樣啦，咁但係有時有啲阿爸阿媽可能已經都唔喺度，或者唔係成日喺你身邊噶嘛，咁你變咗你就要冥想去做啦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氣冥唔得大啦。咁咧跟住咧，你知唔知咧？其實喺即係佢哋都應該有聽過 Master 噶啦，係咪？係。你知唔知咧？Master 嗰陣時有一次咧，佢又講咗一個
Top 咧，我又覺得好正。佢一講呢個咧，我又好有共鳴喎。佢咧就講咧，就佢有個叫做花樽嘅冥想，就係話如果咧你呢個人想要財富多啲咧，你都係因為佢嗰陣時咧 Master 佢有個叫 Grand Master 嘅 Master 噶嘛，即係 Master 有個師傅嘅。係。咁嗰陣時 Master 冇錢嘅時候，佢就係走去揾呢個 Grand Master 去教佢啦。咁然後 Grand Master 就教佢話：你揾唔到錢咧，都係因為你嘅氣柄唔得大喎。跟住我聽完佢咁講之後，我即刻同家排學嘅嘢係一樣嘅喎，咁樣。跟住咧，咁甚至乎咧 Master 咧，佢嗰陣時仲教咗大家去做一個叫做即係將自己個氣柄變大嘅冥想啦。咁但係 anyway 其實呢啲唔同嘅冥想咧，都係可以令即係你平時做愛，即係做多啲擁抱啊，攞多啲愛啊，呢啲係啱嘅，都係一個令到你氣柄會大嘅。咁咧亦都可以去做即係 Master 講嘅嗰個冥想啦。但係如果大家揾唔翻嘅話咧，其實我都可以大概喺度講咧，就係即係類似就係你眯埋眼之後啦，跟住你就想像自己係一個花樽或者係個玻璃樽，跟住咧，然後咧你就不停係咁吸一啲錢啊同埋心心入嚟咁樣啦，跟住咧，然後咧就一路同自己講話啊，我而家個氣命係好大嘅，我可以足夠攞到好多成功同埋好多錢嘅，因為咧你個氣命係唔大嘅話咧，真係㗎，你攞幾多就冇幾多㗎，係即係你攞完之後你係攬唔實嘅啲嘢，係啦，咁所以先有患得患失嘅感覺啦，咁咧。但係咧，因為我自己咧就以前係一個好缺乏愛嘅人嚟噶嘛，所以呢一個咧我其實已經係做咗無數咁多次噶啦呢啲，咁咧我係真心都覺得有用啦，即係如果你唔提翻，其實我都唔記得啦。咁但係咧，另外咧我哋個創造文其實都可以加嘅，即係如果而家有同學已經喺度講緊創造文咧，其實真係可以講嘅，話我係有足夠嘅能力去得到我應得嘅一切，其實係可以寫呢句嘢嘅喎。係。你算乜？即係你諗起你自己都有寫呢啲嘢。我嘅創造文咧，其實咧，即係你咁講，我覺得有少少叫做咩咧，打咗個冷震。哦，你都有寫？我有寫創造文，但係我個創造文咧入邊咧，其實我係有講過就係我係一個鹹蛋超人，我會不斷咁變大嘅。咁我承載嘅能力會強咗，即係我有咁嘅意思，咁所以你頭先咁樣講花樽嗰個嘅器皿嗰樣嘢咧，我突然間就聽到我直情入咗神之後，咁即係同鹹蛋超人嗰個道理，即係不斷佢鹹蛋超人，你哋大家都知道咩叫鹹蛋超人㗎啦，係咪？咁不斷變13周嘅人係啦，咁不斷變大，不斷變大嘅時候，其實你所面對嘅事啊或者遭遇困難咧，就會相對嚟講就會越嚟越細。係啊，所以你哋咁講，我覺得鹹蛋超人其實都可以咁樣用㗎喎。你覺唔覺得讀完身心靈之後咧，其實好多嘢都係條條大路通羅馬？你覺唔覺啊？我係覺得好多道理咧，係你咁樣講，咦，同我學嘅嘢有一樣。原來係可以咁樣去用翻同一個點講啦，即係唔同嘅道理，但係其實學你話真係通嘅。係啊，所以其實我成日咧都同啲同學講咧，你哋唔好諗到咁複雜啦，即係咧唔好諗太多，因為其實你只要掌握到，即係總之一個人攞完啲嘢冇咗嘅，患得患失嘅，就係氣味唔夠大完，咁你要做嘅嘢。變大自己，攞多啲愛完，即係咁。當然工具有好多啦，即係其實有時唔需要諗得太複雜咯。例如譬如可能你有限制性信念嘅，咁要做啲咩啊？挖掘、清理，又或者係咁講肯定句咯，完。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明啊，其實有好多道理，我會覺得就係其實唔係咁複雜嘅啫，即係同埋你做咗先啦。係。你有譬如有課題啊？咁你做啦。其實大家知唔知啊？就算咧，譬如小弟有課題咧，我問阿 Yanky 話：你畫啦咁樣，其實都係咁嘅咋。咁但係呢樣嘢其實係已經係一個真係超級非常之正嘅方法。呢個係即係大家都可以去聽下，去試下。即係譬如有時可能你覺得，我要去揾錢啊，或者我要去吸啲嘢翻嚟咧，我一定要係識一啲係好複雜嘅道理，但係其實唔係咁樣嘅。其實兩句就已經係俾一個答案你㗎啦。係啊，唔係我比你心急啲嘅，因為我好唔中意咧俾啲糾結纏繞嘅，因為人去到幾多歲都會有糾結㗎嘛。咁咧我係會中意咧直情揾啲同路人啊，例如係即係我哋二尾啦，我會坐低，我會講，我會係咁噼哩啪啦爆完一輪之後，我話幫我揾個糾結出嚟，幫我揾，跟住佢哋就會係咁問我一啲嘢嗰啲嘢，跟住我就會揾到嗰個糾結，跟住我就會 KO 佢噶，因為我好憎俾糾結纏繞噶。
正啦！咁所以嗱，大家啲聽眾啊，如果你哋有創造文嘅話，你哋都可以加埋呢一個器皿呢個元素落去嘅喎。咁啊，可能咧幫你咧更加吸你哋嘅財富啊！好啊！咁啊，呢個第一個先兆啊，咁啊第二個先兆係咩咧？第二個先兆咧，就係通常你會發現咧，越嚟越多一啲身邊嘅資源出現啦。大家有冇覺得啊？開始？我就覺得好多嘅。係。咁但係咧，我最近咧，我有個朋友啦，即係一個學生啦咁樣。咁佢咧就係想做某啲嘢啦。咁但係咧，佢去落訂單啦。咁當然啦，件事係我覺得就幾順利嘅。咁但係唔知係咪佢唔習慣啊？咁佢唔習慣嘅時候咧，跟住就話：哇，好似順利到，以為有騙子係啦，以為係啲詐騙集團喎咁樣。咁但係其實嗰樣嘢可能係佢真係 ask for 緊嘅，而咁啱，只不過係佢冇諗過，唔係應該要等好耐啊，先至即係好似睇劇嗰啲等好耐啊，跟住又要熬一排啊，唔開心一排啊，跟住先有嘅咩咁樣。咁所以佢即係分享俾我聽嘅時候，我就即係話俾佢聽就話，咁嗱好啦，就算我當嗱如果係好嘅，梗係好啦，係咪？因為你而家個頻率唔同咗啊嘛，係咪？好啦，假設真係啊。咦，原來真係有少少可能會唔會係詐騙嘅話，其實你都可以去用肯定句啦，跟住你去創造文啦，去話所有嚟你身邊嘅其實都係利我嘅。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其實可能中間宇宙或者個實相就會變到係真係favor to 你咁樣咯。係啊。咁我都有少少分享嘅。嗱，咁咧如果大家有參加我哋之前一個叫顯化之夜咧，應該咧，你哋會學到一個叫極速顯化法嘅。咁但係咧，靈魂重塑嘅學生咧，其實我係會再送多個咧視覺化嘅極速顯化術俾佢哋嘅。咁咧呢一個極速顯化術咧，其實我自己咧都即係點講咧？以前可能會玩多啲呢啲嘢，但係咧其實而家咧即係可能因為冇乜特別嘢話好想玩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反而係冇咁多玩呢啲啦。我通常都係會用創造文去調下頻啊，講肯定句去調下頻咁樣嘅啫。咁但係咧最近又有件好好笑嘅事發生喎。顯化之夜之後咧，咁咧嗰啲同學係咁揾我改嗰啲創造文咧，入邊咧大部分都係講住喺邊間屋啦，嗰間屋係點啦。跟住你知唔知我個創造文係冇呢樣嘢㗎？即係我創造文係冇講自己住喺邊啊，間屋係點，我冇㗎，真係冇㗎。跟住咧，因為其實咧你知啦，即係識我嘅人咧，一定係好了解我性格嘅。我個性格係貪玩到爆嘅，即係只要有得玩嘅嘢咧，我都飛過去嘅。咁咧呢班朋友咧，即係呢班學生咧，佢就勾起咗我一個好想玩嘅慾望。跟住咧，我最近咧俾佢哋搞到我咧心喐喐。跟住我話好啊，點解創造文點解我都會冇寫咧？住喺邊間屋咧咁樣？咁咧其實我冇特別，我真係冇特別想住喺邊嘅，因為本來我其實都已經好滿意自己住緊嘅地方㗎啦。咁跟住咧，今日跟住我就諗住玩下喎。咁啊跟住諗啊，不如咁啊，我住港島區啊，望住無敵大海景啊咁樣啦。跟住仲要係啲好鬼貴嘅屋啦咁樣啦。咁咧其實我冇特別嘅意思去住嘅真係，但係咧跟住我見佢哋咁樣玩咧，我又自己想試喎。咁我就用咗1晚嘅時間。因為其實咧，你哋視覺化咧有時太慢咧係有原因嘅，因為你哋冇掌握嗰個極速顯化術嘅技巧。咁我知啊嘛，咁所以我就用咗極速顯化術嗰個技巧去做咗個視覺化啦。跟住咧，你知唔知點樣啊？我嗰晚就做咗嗰個望到海景嘅嗰層樓。係。跟住咧，我就做咗1晚啫。咁我諗大概做咗15分鐘度啦。第2日就顯化咗啦，但係唔係顯化咗嗰層樓出嚟，好奇怪。係啦，我今晚咧就會去嗰度啦。咁咧，跟住咧就係其實係琴晚嘅事嚟，我前晚做嘅嗰個極速顯化。跟住我哋今日就錄 podcast 啦，係咪？係。跟住我琴晚好凌晨嘅時候收到我一個朋友嘅 message，佢影咗一個即係總之 anyway， 我朋友就租咗一個喺中上環一個好大嘅寫字樓，完全望晒維港海景嘅。跟住咧，佢就無啦啦就預咗個位俾我喎。佢話：喂，呢個位俾你啊！你得閒上嚟見客又好，拍嘢又好，乜都好啦，留咗俾你。好大嘅個位，我諗佢俾我個位有呢間房嘅一半度啦。OK。跟住咧，最無敵大海景喎。跟住
我呆咗。宇宙你都幾快嘅喎，即係我琴晚落單話要無敵大海景，跟住要間好大嘅屋，跟住我就顯化咗，突然間第二日我就收到呢個 message，跟住我朋友就話：喂，你聽晚啦，聽晚上嚟我嗰度打邊爐啦，順便睇下你個位啦咁樣。但係其實我即係我好感恩啦，雖然我唔知個位我要嚟有啲咩用啦，咁但係可能遲啲可以攞嚟拍下啲海景片啊、剩啊嗰啲嘢啦。咁跟住就係咁快就搞掂咗咯，跟住即係跟住咧呢度即係我係想講就係你當你去想一樣嘢嘅時候咧，其實宇宙就會即刻俾你嘅，不過爭在佢可能開頭俾啲古古怪怪嘅嘢你啦，佢唔係真係俾間屋你，但係你睇下其實佢回應你嘅速度係好快㗎。係。咁但係當然啦，我會繼續落啦，因為我而家見到佢快成咁啊嘛，係咪？分分鐘都唔知落多幾日會唔會就即刻有咗嗰間屋啦。哇！咁呢個真係意外之緣喎，如果你聽你咁樣講。好意外㗎！你呢個朋友係我從來冇諗過有任何嘅會得到呢樣嘢㗎。幾得意喎！真係，即係突然間有個朋友話：喂！我咁啊！我租咗邊度啊！我預咗個位俾你，我聽到我都預個位俾我做乜嘢啊？你想點啊？我拗曬頭，其實你預俾我做乜嘢？係啊，即係 anyway， 即係你即係驚我突然間唔開心咁個位要俾我啊？定係驚我冇？即係冇辦法。我 exactly，其實你預嚟唔係咁，我梗係喺個心度講啦。但係其實你真係好拗晒頭，你預俾我做乜嘢咧？但係你之前冇同佢冇㗎，佢知我有寫字樓，佢知我有公司㗎，佢知我有觀塘㗎，佢乜都知，唔係佢又唔係乜都知嘅，即係總之佢知道我狀態咯。咁但係我唔係一個要揾寫字樓嘅人，即係你同佢都好 friend 嘅，唔 friend 㗎，唔 friend 都預俾你，係啊，係咪好得人驚啊？完全唔 friend 㗎呢個。喂，係咪新識嘅點重要？唔係識咗一排，但係呢個因為係某啲好 best 嘅 friend 嚟嘅，都即係都係啲 common friend 咁樣咯。哦，哇！真係係咪成件事好搞笑啊？你唔知，我以為係啲詐騙集團，有詐騙集團香港版。唔係啊！我為咗表示我嘅誠意，我哋上呢條 podcast 嘅時候，因為我今晚就會去佢嗰度食嘢啦。咁我今晚就去嗰度影我個位俾大家睇，擺喺我哋呢個 podcast 嘅留言區嗰度，跟住同埋影個海景俾你哋睇。咁搞笑！係咪你真係拗晒頭啊？不過都即係坦白講，有陣時咧係有啲意外發生嘅嘢咧，係你估都估唔到嘅。只要你落單，係啦，即係只要你落單，同埋咧唔好下下都去諗係咪詐騙集團。即係我明白做人謹慎係緊要嘅，咁但係你哋學咗心靈嘅話，其實你哋都識得將件事由可能有啲可能係你懷疑變咗一個肯定，就係全部都係你我噶嘛。係啦，即係呢樣嘢都係嘅。其實我會覺得呢有陣時財富覺醒咧，有陣時就係有啲咁特別嘅嘢會發生咧，你唔知道之後佢會帶俾你一啲咩嘅驚喜咯。係啊，即係我哋遲啲可以一齊玩下喎，又發起個玩銀行幾多位數字啊嗰啲咧。係啊，因為有陣時係有啲朋友都係㗎，好似你講呢啲你咁得意啦，我嗰啲就比較冇咁搞笑嘅，就係純粹係朋友嘅朋友咁樣。咁可能我嗰排我又落呢啲，即係話我又想顯發多啲嘅機遇，而係可以變現到嘅。咁跟住就朋友個朋友即係識咗，跟住但係又係唔熟嘅，真係唔熟嘅，即係唔會話我個同阿 Apple 係朋友，跟住佢介紹個 Banana， 跟住咧 Banana 會同我單獨出去玩，唔係嘅，一定要賴住 Apple 咁樣。Okay. 咁跟住突然間同我講話。嗰次食飯，跟住佢就話：喂，我有個 job，你有冇興趣啊？咁樣咁，但係我就係之前嗰一兩晚，我先至去落我又想睇下會唔會可以吸下新嘅收入先咁樣，都係2日啫嘛，定唔知3日啫嘛。即係你落咗單2日，佢就出現啦。係啊，跟住後尾我諗住係啲即係啲係咪啲 one off 啊？個月嘅喎，guarantee。哇！係啊，咁唔係多啫，5位數係啦。哇！咁都 OK 喎。係即係坦白嘅5位頭啦嚇。咁但係你會 OK 啦。但係你會覺得但係唔複雜嘅喎。係啊。唔係你呢個落單係點落先？可唔可以公開㗎？點落？係啊，即係啲同學一定會好想知喎。其實都係創造某一部分，就係即係越嚟越多錢機遇
係會埋嚟我身邊啦。係。咁跟住當然啦，我比其他同學我會多少少，因為始終我成日接觸你，咁你有時過下啲招數俾我嘅時候，咁我都有用過嘅。哦，我唔公開得㗎？唉，俾你攻啦呢啲嘢。邊啲啊？試過化。試過化。哦，上次嗰招。試過化啦，跟住咧嗰個咧，呢個我都想講啦。OK，你記唔記得你教我呢個咧？跟住你記唔記得我係落咗咩啊？咩啊？蘋果啊嘛。椒。係椒。香蕉。有冇食椒啊？最後。好啦，我落咗啊嘛。係。咁跟住咧，我喺屋企顯化唔到啊。係。但係最竟然搞笑嘅係歪咗，公司顯化咗。哦。但係公司嗱，我要講清楚，公司係長期冇生果嘅。長期 OK。咁嗰日我點咧？但係都呢個就真係要多，好似個零星期定2個星期唔記得咗。日日落招單。隔日啦。OK。我又懶嘅，真心嘅，隔日啦。係。咁跟住突然間翻到去嗰日，我翻到去公司，喺個 pantry 嗰度，無端端擺咗4隻蕉，包晒頭，真係擺咗4隻蕉。但係有冇得俾你食嘅先？定係人哋㗎？我冇問啦，即係你都冇食。唔係，因為我見到其實我相信我攞嚟食嘅話，咁我諗冇人會出聲。但係我喺呢間公司嗰度，我從來冇見過生果嘅。哦，但仲要係淨係蕉喎，仲要4隻喎，我就咩事啊咁樣？咁我就喺度我開頭喺度諗做乜嘢咧？顯化歪咗喎，我明我記得我好似喺屋企嘅顯化，但係我覺得唔緊要，即係好似我顯化錢嘅話，冇話一定要喺邊度出現噶嘛，點知係咪先？冇界限噶嘛，冇限制噶嘛，冇限制咁所以我又覺得正喎，不過雖然歪咗，但係都係有少少鼓舞嘅。我嗰下我都開心嘅。唔係啊，其實有時係會歪炮嘅，即係咧我嗰陣時係咪話我想要個3000蚊抽獎？我冇諗過要個3000蚊，即係總之我淨係話我要抽中獎啫。跟住咧我就喺個腦嗰度諗5欣琪咁樣，即係嗰個人會噏我個名。但係咧佢最後嗰條友咧唔係用呢一把聲，唔係話唔係5欣琪，唔係咁樣嘅，佢係一把好溫柔嘅男人聲。吳欣琪咁樣嘅，咁但係 anyway 咁都係俾咗我啦，咁樣咯，所以有時係歪炮㗎。你講下呢樣嘢，就係因為你收咗個3000蚊，係跟住搞到我又突然間，我唔知係咪咧跟得你多，我又覺得哇幾好玩喎。你又想走去攞3000蚊？我唔係，我就話我又可唔可以攞錢咧？又好似一個利是，跟入邊有錢咧。跟住我過幾日之後，我就突然間我記得有封利是，跟住入邊有2張500蚊啫。係。咁即係1000蚊，係啦，即係雖然冇你咁大，我又見你咁樣，我又貪下話我又試下先咁樣。跟住其實我落完我已經有少少唔記得。係啦，只不過就你落咗1次，我落咗1次。咁跟住咧，你面前有我夜晚咧，我就點咧？試過發嗰陣時。就係我原本落嗰個錢嘅金額啦，跟住咧隻蕉啦，跟住我話做好多封利是啦咁樣。就因為你見到你個封，你嗰個生出其實你都係利是嚟噶嘛。係啊，係咪？係啊。咁我就純粹唔好話抽獎，因為我嗱呢個我限制性信念啦，即係我應該暫時我冇咩 event 我要去抽獎嘅，不如求其一封利是我都 OK，我都收貨。咁跟住過幾日我就無端端就機下我就多咗1000蚊嘅利是。嗱，真心嘅，俾個 test 我先，極速顯化術係咪好勁先？真心嘅，我真係覺得好勁，所以咧我靜靜雞喺度咧，繼續喺度練。係啊，唔係我真係靜靜雞喺度練，我即係你哋唔好嘈我，等我練多排先，因為真係幾過癮嘅。但係當然啦，你應該係未分享未分享晒，分享咗嘅，分享咗係，分享咗啦。因為嗰晚我冇聽晒。哦，你瞓咗覺係咪？咁所以啲人問我同你個版本有少少出入，你知唔知啊？你講15分鐘㗎，但係嗰陣時你同我講先係5分鐘啊！15分鐘，5分鐘。創作文啦，創作文係15分鐘啊！係啊，但係你開頭同我講嗰陣時係5分鐘再加試過化，唔係試過化係5分鐘，創作文15分鐘。哦，OK，唔緊要，呢個我哋咪後我哋再 clarify 呢件事。唔緊要啦，但係呢樣嘢真係好正㗎。你平時都學咁多嘢，都唔使擔心啦。係我呢啲已經咧有少少融會貫通咗。係啊，所以唔使太擔心嘅。係啦，我哋最尾講到最尾啦。最尾嗰個咧，其實就係有時大家要留意下啦，即係其實環境嘅改變咧，其實都係一個財富嗰個覺醒嘅一個先兆嚟嘅。大家有冇好細心去留意？因為你個實相唔同咗咧。同埋你肯落訂單嘅話，基本上咧，你見到個實相開始好多嘢咧，都係叫做利你而嚟嘅。係啊，即係譬如我自己啦，即係我用好快咁樣講啦，我自己都係啦，即係當我覺得自己接觸個世界由以前嘅金融啊、會計啊個世界咧，變做心靈嘅世界咧，
我嘅實相真係唔同咗。係啊，真係會唔同咗啦。跟住係吸引嘅人咧係即係你可以話個圈子唔同咗，但係圈子唔同咗得嚟，其實都係個個都係對我越嚟越好。係啊，即係起碼即係我好嗰陣時，個個又戥我開心；我唔好嘅時候，我都會俾人鬧咁樣，咁都係為我好。咁呢樣嘢我都覺得係嗱，你諗下，當你個能量樣樣都係你嘅。個個都係愛錫你嘅，保護你嘅，見到你個個都係想你好嘅。其實你嘅財富一定係唔多唔少，你嗰個覺醒嗰個機會一定係大咗。因為有陣時可能人哋都想你好嘅時候，佢突然間有啲嘢醒起你，喂，可以幫手喎，可能呢樣嘢啱你做喎咁樣。因為你嘅氣場唔同咗嘛。係啊，即係環境都唔同咗，係咪？係啊，即係好似有陣時人哋見到你個樣唔同咗啊，或者覺得你個環境，即係你自己嘅環境唔同咗嘅時候，你識嘅人唔同咗，你自己嘅頻率又唔同咗嘅時候，啲人都會覺得好想幫你。好想幫你嘅時候，就好似頭先我嗰個就係阿 Banana 咁樣啦。即係其實佢都係基於 Apple 先識我咁樣，咁但係即係佢都覺得你值得幫啦，起碼樣嘢。你個頻率唔會拒於千里先啦。同埋我覺得身邊嗰啲人都係全部都係多啲愛嘅咯，唔會話成日即係想睇你唔好啊，或者係嗰啲語言我詐，或者係你好即係我唔好嗰啲詐騙集團嗰啲 friend 咧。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即係第三個 point 簡短啲咁啊，但係咧其實呢個 point 咧都係嗰句，最緊要係咩啊？最緊要係有效。所以你哋都要留意下一樣嘢就係，你哋有冇留意身邊嘅環境唔同咗？如果覺得身邊嘅環境真係比以前唔同咗嘅話咧，咁其實就可能係你財富覺醒嘅一個先兆啦。嗱，你哋咧快啲留言話俾我哋聽，你究竟中咗幾多個？中咗3個咧，好快就到你發達㗎啦。係啦，但係咧唔緊要嘅。如果你真係有啲位唔肯定嘅話咧，咁點咧？你可以揾我同我揾阿 Yanky 咧去做1對1嘅諮詢啦嚇，可以睇下究竟而家你中咗呢啲，其實係咪一個機遇啊？咁樣咯。咁好啦，咁啊記得連結喺下面啦嚇。OK，好啦。咁今集節目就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